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，又到咗長毛簡易教室啦。咁話明簡易啦，咁今集我哋就做啲好簡單嘅嘢啦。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一兜蠶豆啦，好明顯我哋做蠶豆嘅今集。因為而家蠶豆當造啊，會比較易買啊。今集我哋就做蠶豆凍湯。咁啊，蠶豆凍湯其實素湯嚟嘅，唔需要落肉啊或者高湯嗰啲噶，好簡單就咁蠶豆加豆奶、椰奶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如果你想加少少薑都可以嘅。而家先處理咗啲蠶豆先。市面上咧有3款蠶豆嘅，一隻咧就連埋個豆莢啊，即係連埋個殼。咁另外一隻咧就連埋豆衣嘅。咁仲有一款咧就連個豆衣都冇，淨肉嚟嘅。講咧你哋買翻嚟原條呢啲咧，咁你首先就搣咗呢個外殼先啦。邊咧其實有啲比較細粒嘅，佢攞啲大粒嘅，細粒嗰啲咧就唔好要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攞去用鹽水煮咗佢，煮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咗呢個蠶豆衣，就變成淨係得呢個蠶豆肉噶啦。咁而家嚟處理咗先啦。咁剝晒之後咧，我過鹽水啦，而家1湯匙鹽啦，先等佢滾起，水滾啦，咁我哋就落晒所有蠶豆落去，淥佢大約1分鐘。1分鐘之後熄火，然後撈翻起晒所有蠶豆。然後先浸喺凍水嗰度冷卻咗先，之後我哋就可以剝呢個蠶豆衣噶啦。蠶豆凍咗咧，我哋就可以剝咗衣啦。蠶豆衣好簡單嘅啫，攞把刀仔咁咪得啦。因為其實你淥完之後咧，佢嗰個衣咧已經分離咗噶啦，就會好容易起得到噶啦。如果你冇淥過咧，因為佢個衣咧就會仲係比較硬啊，咁佢就會好貼嗰個蠶豆，咁你就比較難起。咁但係淥一淥啫，咁佢就會好容易起到噶啦。咁啊，先起晒所有衣先。咁蠶豆而家就剝晒所有殼啦，咁我哋咧就會攞去 blend 嘅。blend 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稱埋豆奶、椰奶。如果你想結身啲嘅朋友咧，可以椰奶多啲嘅；可能想稀少少咧，你就豆奶多啲啲。咁視乎翻你哋嗰個稀結度啦。而家我哋就 blend 佢啦，開始。咁先落晒所有蠶豆落去先，3秒倒晒落去，之後就落埋所有椰奶，之後我哋就可以 blend 啦。將側邊嗰啲都刮一刮，再 blend 多一陣，跟住加啲鹽，加啲黑胡椒，再 blend。blend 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過篩嘅。如果你想係好 smooth、好 creamy 咁樣咧，你可以過篩隔咁啲揸出嚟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中意有啲嘢拗拗咁樣，你可以唔過篩都冇問題嘅。咁而家我哋過埋篩俾大家睇一次。過完篩啦，可以俾大家睇一睇。好 smooth， 你好似忌廉咁樣樣噶啦已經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煮翻滾一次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衞生問題啦，咁我哋先煮翻滾一次先，唔使大滾嘅，純粹煲翻滾去嘅啫。因為驚頭先啲嘢污糟嘅啫，只不過係咁樣，只要一滾咧就可以熄火噶啦，我哋可以熄火嚟噶。咁而家我哋先包翻保鮮紙，然後擺落雪櫃雪一雪去，雪到凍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 serve 噶啦。呢個咧我哋就雪咗佢1晚噶啦，咁你會見到其實個凍湯已經硬咗嘅，冇問題嘅。我哋用個發翻軟佢就得噶啦，因為佢椰奶雪完之後咧，佢又會凝咗嘅。咁你發一發咧，佢就會軟翻噶，跟住就可以 serve 啦。盡量加少少黑胡椒。咁個蠶豆凍湯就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